Hello，各位，又係我嘉莉。咁今日同你分享另一個私人定製嘅故事咧，就係呢一個耳環啦。咁啊，前少少俾大家睇啦。一個係啦。咁呢個耳環咧，就係一位公司嘅高層啦嚇，一位女士咧，40幾歲嘅，即係訂咗一個耳環。咁佢呢個耳環咧，我哋都同佢即係睇過唔同嘅照片啦，佢都俾過幾個照片我哋參考，大概邊一類型嘅耳環佢中意。咁之後咧，我哋都同設計師傾咗之後咧，就畫咗個草圖俾佢啦。咁亦都經過2-3次嘅修改咧，咁我哋咧就做咗呢個即係私人定製嘅耳環咁樣啦。咁其實咧講起私人定製咧，咁好多朋友咧就話啊，點解咧其他公司嘅私人定製個價錢咁平嘅？咁其實咧，我哋即係當然會問下個客人係邊間啦嚇。我哋做開喺香港嘅市場好細嘅，咁邊間做啲乜嘢，我哋大概都會知道啦。咁當時佢同我哋講咗嗰間之後咧，我哋就同佢講啦，其實培育鑽石咧做工咧有2種嘅，一種咧就係純手工，一個一個自己咁樣做出嚟啦，我哋叫做手鑲，鑲嵌嘅鑲。咁另一種咧就叫做蠟鑲。咁蠟鑲嘅意思即係話透過倒模倒出嚟嘅一啲即係嗰啲結構啊，倒出嚟嘅結構，然後先擺粒石上去嘅。咁嗰啲咧就係好多而家香港啲連鎖店啊，佢哋會做嘅方法，因為咁樣成本咧會好平。佢一做咧就做咗40幾個出嚟㗎啦，而我哋係一個個咁樣做嘅。咁所以有時咧，就算培育鑽石都好咧，唔同嘅店鋪咧個價錢可能真係爭有少少分別嘅。分別咧就大家下次咧去即係當然可能你會去唔同嘅地方啦。咁你可以問翻其他鋪頭，喂，你哋係一個人一件人手做啊，定係蠟鑲㗎？咁啊蠟鑲就係即係我哋叫 mass production 啦嚇，即係透過模具生產出嚟嘅，個成本一定係平嘅。佢一次過出40件，同我哋嘅師傅一件件咁樣做出嚟係真係兩碼子嘅事。而且咧好多情況咧，大家會睇到啲做工咧，就係嗰啲蝴蝶嘅轉彎位啊。可能而家咁樣大家睇唔到，亦都費事拎錢去啦，因為大家真係睇唔到。但係如果你喺現場用放大鏡睇嘅話咧，你會睇到蠟鑲做出嚟，即係我頭先話用模具一次過啤即係幾十個出嚟嗰啲咧，嗰啲轉角位咧係好多瑕疵，睇到唔 smooth 嘅，唔順暢唔滑嘅。咁而我哋呢一啲一件件嘅首飾嘅師傅，真係揾嗰啲小嗰啲機器，逐件個位置打磨啲轉角位啊！你就算用放大鏡睇咧，都好靚嘅。咁所以呢一樣嘢大家都要留意咯。我哋做行內好多即係細緻嘅嘢啦，可能大家買幾十年嘅金器啊、首飾啊，喺啲大嘅珠寶行，佢哋唔會講俾你聽咯。但係我哋咧，即係我哋行龍做咗咁多年啦，都係會同大家分享翻我哋行內啊，或者有啲咩行內嘅術語啦，或者大家點樣做個產品出嚟啦。當你對嗰個產品或者個生產程序足以清楚嘅時候咧，就冇咁容易踩到陷阱啦。即係有時唔好淨係睇個錢，爭個幾百蚊或者1000蚊，但係其實背後咧，佢個做工咧係爭好遠嘅。咁如果你係買一啲即係我哋話大規模生產嘅一啲首飾咧，佢容易咧破損嘅，因為始終佢即係佢哋唔需要逐件去加工啦嚇。咁所以好多即係上次有個朋友咧，就係俾我睇咗個戒指，我哋一睇咧就知道佢唔係手鑲㗎啦，即係唔係人手做嘅，而係即係我哋話係mass production 做出嚟嘅戒指嘅。大家可以 check 下咩意思咧？咁只要靚嘅手工嘅戒指咧，你揩一揩件衫咧，佢係唔會戒到啲衫嘅。但係如果係 mass production 做出嚟，即係話一個帽套出嚟40-50件嗰啲咧，佢哋呢啲位咧一戒咧，你一拉落去咧，嗱大家見到 smooth 嘅。我呢件衫係絲嚟㗎，咁就已經勾到啲毛線出嚟㗎啦。咁所以其實咧，我哋有時啲朋友拎個戒指嚟咧，我哋輕輕隻手一摸咧，就已經知道究竟係人手做定係 mass production 大規模生產做出嚟嘅首飾，咁就已經知道嗰個價錢去到邊啦，個價位去到邊啦，嗰個品質去到邊㗎啦。咁呢一個耳環咧，咁其實我又想試下俾大家睇睇啦。呢個耳環係好靚嘅，咁呢個佢有分兩邊嘅。
咁當然啦，呢個耳環我哋今日同大家分享嘅時候咧，我都即係問過呢一位高管女士可唔可以啦，咁佢都覺得好自豪嘅，同大家分享翻佢自己嘅成品啦。咁我行前嚟少少俾大家睇下，係啦，好靚嘅呢對耳環，我自己都好中意。咁呢一個咧就係一位女士，咁我就問佢點解你會中意蝴蝶嘅咁，咁佢就話咧其實咧細嘅時候咧，佢哋好興咧做蝴蝶嘅標本，當佢哋讀小學嘅時候，咁佢就同我講啦，佢自己屋企咧就即係佢自己啊嚇，去到中學咧就做咗好多蝴蝶嘅標本啦，就擺咗喺屋企嘅。咁有一次咧，因為咧佢屋企咧大火啦，就將佢一直做咗好多幾十個嘅蝴蝶標本咧，係全部燒晒，佢好傷心啦。咁所以咧，佢就話：我想做一個蝴蝶嘅耳環，戴喺自己身邊，令我記得我自己仍然即係對於呢件事嘅重視啦嚇，亦都即係希望呢個蝴蝶耳環啦嚇，撫平下佢心裏嘅創傷。咁所以我就覺得其實每一個人都好特別，佢哋即係訂製每一件首飾嘅時候咧，個意義都好感動、好感人嘅。咁呢一個做完呢一個耳環嘅時候咧，佢戴上佢嘅即係耳朵嗰度啦，其實係好靚嘅，因為佢中意嘅嘢，我哋跟住佢嘅要求而做出嚟設計，到去成品，到帶去客人嘅身上嘅時候咧，其實你會見到每一個首飾都好襯即係訂購嗰人本身嘅性格啦、氣質啊咁樣。咁所以呢個就係今日一個小分享關於呢一個蝴蝶耳環嘅女士嘅故事啦。多謝各位，咁下次繼續同大家分享其他有趣嘅故事。拜拜。